Jane Gordon 帶你去試 Frankie 朱古力同 The Savory Project 聯成嘅 cocktail， 咁究竟杯嘢係鹹定甜？等我試完話你知先。話說意大利朱古力品牌 Frankie 居然同 The Savory Project 合作，出咗5杯期間限定 cocktail， 用佢哋5款 Criminal 系列3層朱古力做酒，現場仲有好多 Frankie 裝飾，真係以為自己去咗朱古力鋪。5杯其實都做得超好飲冇伏，每杯仲會送你1粒朱古力，好抵。我最中意呢杯 Banana Sour， 佢用開心果朱古力加上香蕉 basil 橄欖油做嘅一杯 Whisky Sour。哇，呢個好香，即係佢啲香蕉味做得好好，好圓潤，跟住有啲朱古力好 creamy， 但係其實佢又唔係好甜好流喎，好飲。個 Matcha Nightcap 都好出色，佢係用黃金焦糖杏仁朱古力加上抹茶可可 Pisco， 上面個凍方係椰子做嘅。哇！呢個好飲喎，即係佢咧，你首先係個底係好香抹茶，但係佢唔太甜，有啲苦苦地、甘甘地，上面係個椰子 cream 咧，好滑、好香，正。想飲濃啲可以飲呢杯 Sesame Old Fashion， 佢係用特濃黑朱古力搭配芝麻椰子做嘅 Old Fashion。哇！呢個佢哋飲得出有芝麻味，同埋咧佢啲朱古力味好濃嘅一個 Old Fashion。呢個 collab 會做到4月17號，喺 Frankie 買朱古力仲可以去換一杯 cocktail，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